呢棵番茄咧係車厘茄，其實都係喺嗰個細個菜床仔，一個好細嘅菜床仔度之前堆肥無意中長出嚟嘅，咁而家就已經係咁大棵啦，已經結咗好多果，真係好多好多果，一串係咯，結咗好多，全部都綠色。但係咧，個顏色係有啲怪怪地，因為之前凍啊，凍到咧佢冇死都算好，好多花，你睇下幾多，都係一串個果，一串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個地方嘅營養夠啊，咁多。不過就係真係可能凍過啲葉，全部都有少唔長得大，唔曬得，唔放得開咯。你睇好多花，係啊。但係真係好多果，我都未見過有結咁多果個番茄。你睇下，係喎。不過而家就之前真係幾日係凍得好緊要啊，而家就係暖翻。其實綠色係幾靚㗎，好似珍珠咁嚇，好靚。佢真係好多。